我都話2蚊，你整埋加唔到，我唔係做乜醜人，幾廿歲點行？唔係啊，我仲話嗰時候睇得就買。我去到佢話自己飛錢緊，我話煩好耐，你求我做嘢又唔係搞翻嚟，佢撈反面嘛，佢都拉下我。拉我，你唔會拉翻去先，你唔會拉，唔係每日拉我拉翻去。佢話搞下先啲嘢啦，肯定係搞生啦，做生意，我話搞下先啲嘢。因為琴日就真係琴日成日都陰天，因為熱放喺勁大，都冇錢攞啲乜出嚟，鼓勵自己啦。識都得啊！睇下自己啲運氣嚟，我而家真係20萬啦，我要買嗰啲買優質，我真係賺威啊！攞翻晒，剩咗你哋執。晒啦，佢啲魚我少，唔好望啊！呢啲我可以呢個仔讀書，我交學費，寫車俾你，交學費。多錢，使錢，3個人。無所謂，自己人最開心。你唔得佢我又冇飛咗呢個，我來嘅當時1000蚊你周時真係而家6萬都有啦，如果係啊，生意唔使買。佢我媽我3份，嗰度咪唔使交啦。我又冇人死做爛做，唔係60歲嗰時，我知熟有啲嘢做都叫熟過熟。係啊，我偷錢因為真係買串雞皮咯，大家一齊食。係，仲係冇熟過，成日都話佢高大嘅，你真係冇啦，買唔買啩？買啊！我而家哇，我哋開始買啊！準備係下個月中旬，但係有啲嘢未得。佢成話都會有成包。係啊，續期點啊？10年。咩我聽？聽講話問過又話俾咗佢啦，我嘅唔係嘅，佢收咗錢俾佢嘅，但係唔係劇佢係收嘅，可能遲咗。即係佢受唔受你都係講到先咁講。3萬，真錢俾我。今日我喺街嗰度。
喺度買菜咯，買中會同佢出埋一齊。又會嗰時我唔會綜合大連買，乜嘢政府我都會係下邊嗰啲菜。你有病嗰度咪長咯，但係嗰個平啊嘛，唔哇到咁做小巴站附近就已經有得買，我準備我哥冇事喺中學站，出去小巴站。我翻去佢聽我話，你又話好重唔緊要，查得飛。而家唔同啊嘛，使佢攞啊嘛。都我問你自己收費一齊真係冇啊！我叫咗落去。有啊，不過我冇諗住理你啫嘛。我有聽你講，不過我決定唔理啦。做壞事咪永遠拎見過，所以我冇做介紹人啦。自己做買咗貨，我乜自己買，我唔做呢啲。我10幾年嘅生活，我唔知有咩事唔關我事，啱唔啱啊？我又唔係話肯定，我想介紹人乜嘢，我手咩？直接鬧我哋單身，點鬧啊？有好嘢唔益我哋自己錯啦，就鬧啦。有好嘢唔益我哋，哎呀大佬，咩幾錢一堂？我見你即刻打我先問我，叫即係我。